千祈唔好以為咧滿綠嘅翡翠就好貴。今日淺淺介紹3種滿綠嘅翡翠，但係冇咩價值。如果你遇到呢3種，千祈唔好交學費啦。第一種係江青，經常會講呢塊料好水頭足，所以水頭亦即係種水，係我哋評價一個翡翠好唔好好重要嘅因素之一。透明度高嘅翡翠，行內人就稱為水頭好長；透明度低嘅咧，就講佢水頭好短。江青呢個名就係指呢個翡翠嘅水頭一啲都冇，太光啦。雖然佢滿綠，但係一啲珠寶感咧都體現唔出嚟。佢嘅顏色咧往往分佈得係唔均勻，價位咧自然都上唔到去，都係一啲幾百蚊啊，1000幾百幾。千祈唔好俾大陸就貴嘅呢啲説話拉你入坑。第二種叫薄水料，呢一種翡翠嘅厚度一般都係喺1.5到3毫米嘅，唔小心佢就好容易碎。有啲商家咧就攞呢啲料做鑲嵌，令你誤以為佢好厚。呢啲咧，我哋都叫佢係一啲價格低廉嘅陸貨，一定要仔細睇清楚。最後一款我經常講嘅危地馬拉嘅料，即係偽料。咁偽料咧，佢而家已經衝擊成個翡翠嘅陸貨市場，無論低端又好、中端又好、高端又好，可以講而家市場上50%以上嘅陸貨都係偽料㗎啦。偽料嘅陸貨特徵咧係發灰發藍，會有抗電。雖然而家咧已經有好多嘅高品質嘅偽料喺度衝擊市場，但整體嚟講，同一樣嘅品質，偽料同面料去相比，佢嘅珠寶感仲係遠遠不及面料嘅。偽料嘅價錢通常都係面料嘅1/10左右。遇到偽料唔好當面料買。中意翡翠就要多睇多聽，品翡翠之美，讀華夏文化，關注淺淺買翡翠唔踩坑。